等我話你知，呢啲相大家就整得多啦。但係點樣將佢變成影片呢？睇下呢條片真係好自然，好似真嘅一樣。首先去 Gemini 生成一張靜態嘅相，第二步再放入 DeepFeed 或者 Kling AI， 大概1分鐘就可以將靜態嘅相變成動態嘅片。第三步再用 CapCut 將條片加音效、背景音樂，成條專業嘅動態片就整好啦。過程都唔使5分鐘，都仲唔係好明？唔緊要，留言 video 即刻將詳細教學 send 俾你。